琴晚大會咧就打咗俾我，叫我嚟頒一個叫做最佳老公獎。我一聽到啊，梗係撲到嚟啦，咁過癮。咁我一嚟到就睇下啲候選名單，哇！會唔會係呢位咧？會唔會又係呢位咧？會唔會係你咧？一睇原來都係得啖笑。咁啊，唔阻大家啦。2014年度最佳好老公獎得主就係 Edison Lau 劉家茂。講講你得獎感受啊！最佳老公獎。得呢個獎，我真係得嚟不易。當我知道最佳有呢個獎嗰時，我好惆悵，我真係完全唔知點樣先可以為之最佳老公。但係多得班兄弟，好多兄弟日以繼夜咁幫我。點解幫咗啲咩？回想起啊，當日。呢排見你好煩咁喎，兄弟，尋晚結咗婚啦。咁係喎。唉，冇事啦。一輪嘴咁，公主你講乜？直接出字幕啦。呢度咪有字幕咯，你咁樣睇唔到話？我而家問緊你啊，係咪咁大個人仲驚啊？識咪問人咯，慘過你啦，俾條女恰到。咪咁多人又話諗唔到啊嘛，同你掹講得啦。問我，你係咪最有權威狗哥啊？有我一定幫到你。真係㗎，你好叻啊！今次靠你啦。買嘢唔到。哇！鬼鬼祟祟咁去邊啊？嚇？冇，趕時間翻屋企啫嘛。啱啦，咁就跟我翻屋企啦。放心啦，兄弟，我哋會出埋你嗰份力㗎啦。兄弟，準備好未？好，1、2、3，搬數。喂，咁多位老細，今日翻咗筆新嘅仔仔喎。嗱，你話㗎，唔好好似上次嗰班幾年咁就得啦。放心，今次班仔仔咧有板有眼，有前有後，有上有下，有粗有幼，我人頭擔保，一定令你哋滿意嘅。仔仔們入嚟咯！你好，我是深圳123號。你好，我是贵京24號。你好，我是佛山22號。你好，我是贵京64號。你好，我是黑龍江88號。你好，我是江門1號。怪怪，都唔知想嚇死人定笑死人啊！不練，成班都老鴨嚟嘅，真係麻鬼煩咧！話咗呢個場唔好玩㗎。唉，算啦，同我叫經理換晒佢，越嚟越騎靚，一蟹不如一蟹。等先啦，個靚姐，而家幾點鐘啊？要 mark 啲俾人 mark 晒啦。不如咁嚟試下我哋呢班高質素一個二個熱節班，唔啱你先就轉鐘啦。佢又好似有少少道理喎，冇講錯嗰個。我嚟都係翻呢啲劇面，真係冇癮啊！都好過上次嗰批甩皮甩骨先。咪就係，對比上次呢一班已經似翻啲人樣㗎啦。算啦，粗粗地食住先啦。你哋一個二個企喺度做咩啊？唔使做咩？快啲陪我哋坐啦！ I'm coming。你做乜坐埋嚟啊？你好靚仔咩？嚇！你邊處尋到護士啊？你坐喺嗰度啊！走。OK。走。
我阿姐心情唔好，我要起雙飛。你同我跳開心舞過嚟。係。主人。乖。咦？呢件肥肥地又有啲肉地，啱晒我喎！你同我過嚟。有品味。我一睇就知係個雍容華貴、高貴大方嘅美女啦。咦，好衰嘅，我追唔追人哋講大話㗎啦？我係靚女咩？我係靚牌啊！我有老公㗎啦。呢個最智障嗰個，同我行入嚟，坐呢度。沒有他，很想抱與抱捉他。估唔到智障都咁正喎！係你啊，係你！快啲過嚟，最亂口係你啊！過嚟俾我檢查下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又得翻呢啲咁嘅老嘅，越換越巢皮嘅，點解？老闆玩得開心啲咯你唔好諗住走啊！快啲過嚟，坐喺度，幫我斟茶遞水啊！好。哦。喂，你哋兩隻嘢喺度齋飲酒食生果啊！我花旗都得啦。咪係咯，應該玩下嘢，氹下我哋開心先得㗎。啱㗎啦，我最擅長就氹人開心同埋玩嘢㗎啦。我知噴話心中有件你要讓我知，求你周遲疑，講出你心裏事。盡量暗示心中有次你要讓我知，一生際遇樂苦必須經過第一次。不快樂怎解決一切事，放開隔膜與矜持。不應幼稚，愛這一個字，人肉再無下意義。難求緣分知，難求全合意，始終都有第一次。何妨平淡思，何妨全力試，不要問我悲與事。咦，你做乜喊啊？我嚟呢度其實都係想點樣學做一個好老公啫。係咁小事啫係咪？見你咁愛個女友，就等我哋嚟教下你啦。願你兒女盡惜，奉獻出第一次。